有一種靚係隱藏喺大城小區之中，至少呢6位香港土產嘅世界級大神係咁認為。佢哋嘅生活日常就喺裏面細味探索，多得佢哋令到世界可以認識到香港小區嘅獨特美。我係張蚊，我係一個美術指導。其實美術指導嘅工作呢，就係你喺電影入邊睇到每一個畫面，任何你見到嘅嘢都關我哋事。創作嘅靈感咧，其實係嚟自我哋每一日生活上遇到嘅事同物啦。咁所以其實可能每日我都會去留意多啲呢個世界發生嘅事。咁慢慢儲埋，有個 library 喺入邊，咁就將來會攞得翻出嚟用咯。經張蚊設計嘅電影場景精緻細膩以及充滿個性，而喺工作上嘅堅毅同執着，令佢喺電影業界備受肯定。喺每次嘅創作前期，張蚊都會嚟到棚仔呢一度，親自為每一件戲服同埋道具買布揀料。由初出茅廬到成為獨當一面嘅美術指導，咁多年嚟都係風雨不改。嚟緊我有個 MV 要拍啊，咁所以咧喺嗰個景嗰度有啲布需要揾啦。棚仔呢度咧，佢其實加埋有40幾檔布檔啦。咁佢最好嘅咧就係可以散剪，即係其實我見到邊隻布啱咧，我即刻買，即刻有貨。其實我每部戲都要嚟，係即係因為好多布料係你真係要摸到質感，睇下有冇彈性啊、顏色啊，好多睇相睇唔到嘅，所以我都第一時間會嚟呢度揾布先咯。呢啲係棉嚇。呢隻都靚。係咯。呢個絲嚟㗎嘛？係啊，你又叻喎嚇！啊，你都識貨喎。我幫襯咗10幾年啦。呢度好多檔都好熟㗎，不過有一檔就特別熟嘅。靚女。靚女，乜你今日出嚟啊？好耐冇見你啦。係啊，你好嗎？好啊。有冇戒口啊？有啊。係啊。過2日我要拍個 MV 啊。哦。咁你想揾啲咩布？我要揾塊藍色、紫藍色絲或者 cotton 都得，透啲嘅。點知好人咁簡單啊？我哋啲戰友嚟㗎嘛，呢10幾20年嚟唔係即係背後佢幫電影人啦，幫好多電影啦，做咗好多例如窗簾啊、車 cushion 啊，乜都車過啦，咪奇怪嘢又車過啦。佢啲單都喺度㗎，成本書咁厚㗎。跟住我成日我爭你幾多錢啊？跟住一次過埋啊！我除咗平時喺度揾布之外咧，咁啊何生都會有好多珍藏嘅。叫黑膠炒嚇，嗱呢個真係專登留翻㗎嚇，冇㗎啦。佢係咪用啲植物嗰啲做㗎？係啊，用啲植物咧，嗰種植物叫做廚娘。我知道好多老人家好中意着呢個料，係好通爽㗎嘛。係啊，嗰啲冬暖夏涼呢個布咧。冬暖夏涼添。係啊，佢呢啲布咧就而家都入咗世界非物質遺產㗎。好似話一代宗師嗰件衫都係用佢整啊。一代宗師就用呢隻啦。棚仔呢度除咗真係嚟睇布之外咧，其實我覺得好多靚嘅地方係好多台凳，佢哋都真係喺度同佢哋一齊相處咗40幾年。咁呢啲都係生活上嘅一啲 reference， 我會記住佢，睇下將來如果我要陳設一個咁嘅景，咁我會諗翻起呢度咯。深水埗可以講係一個電影夢工場，唔少電影人都專程嚟呢一度買材料同揾靈感。而美術指導好多時都需要揾唔同年代嘅舊物做陳設，呢一區就正係張蚊嘅尋寶集中地。
呢一間就比較特別嘅，比較集中，可以揾到多啲可能60至90年代嘅嘢咯。我媽床頭好似有個咁嘅旅行鐘呢啲係啊，70年代。哦，即係去旅行就會帶係好興嗰陣時係。哦，好靚喎！喂 Ricky 好多啲花園年華杯。當年咧，我睇王家衛咧，即係好沉迷啦，細個都係其中一個令我想入行嘅原因，就係即係你睇佢啲嘢，你見到佢一見到佢係可以咁深刻或者影響個故事咁緊要。呢啲每一樣舊物咧，其實當年咧係好多人覺得呢啲邊值錢啦，咁就掉咗落去呢個垃圾站噶啦。咁但係過咗咁多年，如果你仲有咧，你就會突然間好懷緬。係啊，係咯。我見到呢啲嘢好興奮嘅會，所以我諗你 keep 住有呢種感覺，你先會同道中人啦，對到咁多年啊！嗬，係啊。其實好細個，我媽咪、爹哋好中意帶我去戲院。我哋應該起碼每個禮拜去一次啦。但係嗰個年代咧，我印象啲飛都係咁樣啦，即係都係依隻風格啦，都係會寫你個H5，即係你坐嗰個位啦。同埋最中意就係等入戲院之前係賣栗子同埋爆谷嘅，跟住等緊嘅時候冇嘢做，走去睇佢啲劇照。即係嗰個年代，我覺得劇照係好大功效，就係你全靠睇嗰幾張相，你就決定睇唔睇嗰套戲。哇，好勁 ，keep 得好新喎，好似冇睇過咁喎，你 keep 到。我自己其實一直都 kind of 夢想係想有一間咁嘅鋪頭嘅，即係將自己中意嘅嘢買晒翻嚟咁樣。儲起佢，但係其實即係應該做唔到生意，因為我唔會捨得買嗰啲嘢。咁因為我哋拍戲其實 keep 住都係要揾呢啲嘢啦。咁佢哋好似一個長期 stand by 喺度等我哋幾時用得着嘅時候，就會喺度俾我哋揾到咁咯。係，所以好難得，同埋我覺得我好 respect 即係尊重舊物嘅人咯嚇。如果要我用一個字去形容呢度咧，我會覺得係 comforting。呢度係好舒適、好令人 relax 嘅一個區咯，係。除咗呢10幾20年，我成日因為工作啦而嚟呢邊買布啊、揾道具之外咧，近年我都成日會喺呢度，我又搬咗嚟呢個 area 啦。有時唔使開工咧，你嚟呢度飲杯咖啡，或者即係有好多好特別嘅鋪頭嘅，例如有唱片鋪啦，有曬相鋪啦，好似每一間鋪頭都即係睇緊一個展覽咁啊！即係每個老闆都好有心思去 decorate 佢自己嘅店。咁就算你唔買嘢，你都會好 enjoy 咁樣喺度 hea 咯。創作嘅靈感好多時都係源自生活。身為深水埗嘅街坊，張蚊成日都會拜訪區裏面嘅小店，透過同店主嘅交流同埋現場嘅氣氛觸發靈感，再融入喺創作之中。之前我都話呢度有好多間鋪頭都係好似間 gallery 咁，好多嘢睇。其實好多時我哋拍戲嘅時候呢，因為可能嗰啲景嘅關係，或者我哋唔可以遊人哋埲牆啦，又唔可以轉人哋啲牆啦，咁所以其實我哋都成日好中意揾一啲掛牆嘅嘢，或者一啲布啊咁。咁我嚟咗依間鋪頭之後呢，我就發現呢個 Tatami 嘅 yoga mat 係可以除咗可以係掛喺埲牆度，即係你會見到有啲好靚嘅圖案或者顏色啦，去點綴嗰個景啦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如果當你掛咗一幅喺屋企咧，咁又令到嗰間屋會有一種即係慢活嘅氣氛咯。喂 Marty， 我哋都識咗好多年。我喺屋企樓下見到間好吸引嘅鋪頭啦，跟住我一入嚟就見到你。
點解我同一班朋友咧有呢個興趣去搞一個咁嘅鋪位咧？就係我班朋友咧好中意去旅行，咁尤其是去到日本咧，好欣賞日本人嘅文化，就係每樣嘢都可以俾心機去做好佢，同埋喺生活裏邊揾一啲嘅細節咧去欣賞，就係想將呢個嘅感覺帶翻嚟香港，好似日本人咁樣拎起個茶杯，感受下個茶杯嗰個質感，再飲，咁先係最正。呢度真係好舒服喎！其實當你每一日喺你自己空間，可以對住一啲你好中意嘅嘢，你好欣賞嘅嘢嘅時候，係一件好愉快嘅事。所以咧，如果你可以用少少嘅心思咧，諗下屋企點樣陳設，留意下你屋企嘅氣味啦、質感啦，同埋你視覺點樣享受啦。呢個咧可能會令到你屋企變成一個治療你自己心靈嘅空間。每部電影嘅題材都唔一樣，所以張蚊喺籌備嘅過程，除咗會做大量嘅資料搜集，仲會落手落腳體驗唔同嘅工藝，務求將劇本裏邊嘅一字一句變成有血有肉嘅場景。Hello Karen，Hello，好耐冇見啊！真係。你今日想做啲咩啊？我想整蛋杯。蛋杯點解？我細個喺北愛爾蘭讀書，日日朝朝都係食同一個蛋杯。哦，我喺前間不個蛋食咗10幾年之後，翻到香港發現有種掛住呢種生活。咁我就即係每次可能翻英國或者去唔同地方見到我就會買，見到就會買。咁我慢慢而家儲咗唔係好多啦，幾十隻啦。咁但係其實一直以嚟我就好想喺香港開一個蛋杯美食。嗱，我哋依家咁樣咧，就要將佢打去做一個波先，一個球體，係啦。跟住我哋咧就要做一個叫牛角猜。咁我哋輕輕向前推一推，係啦，然後轉上嚟，同一個方向不斷做就得㗎啦。哦，係啦。咁我哋猜好一個球體，咁我哋準備可以放上拉杯機嗰度。係 ，OK。跟住我哋咧左右手咁樣打交叉咁樣包住佢，係啦，加實去，將佢固定咗喺個拉杯機面度先，係啦。我已經中意咗呢樣嘢，佢手感好舒服。其實我發現做陶瓷咧，同電影有一啲相同嘅特質嘅，就係好似我哋設計一個當我想做個杯啦，咁我去諗個 design 嘅時候，就好似我哋拍戲嘅前期啦，跟住之後去到我哋要去整嗰個杯個形狀嘅時候，就好似我哋拍攝嘅on set 啦，咁跟住再去放落焗爐焗咧，就係我哋做緊後期嘅時候，咁所以成個過程咧，我嘅經驗我就覺得好似將一個拍一部電影嘅過程濃縮咗，變成都係一個藝術品去俾觀眾欣賞，所以原來做一件陶瓷，我都有做電影嗰個滿足感咯，另一種享受。拖係出嚟，好，係啊，輕輕放低條線，然後咁樣托住，兩隻手好似鉸剪手咁樣，手指公唔好掂嘅，係啦 ，OK，咁啊完成啦。我係好享受個過程嘅頭先，所以我諗我會好享受繼續研究呢樣嘢。呢個就係我人生整嘅第一個蛋杯。唔好以為佢好大個，聽講焗完之後會細18%啊嘛。睇下成唔成功，唔得就再練習咯。不過我女聽日生日，我送呢個嘢俾佢啦。我諗好多外國人嚟到香港都好深刻，香港街道嘅所有霓虹燈招牌啦。我記得細個睇好多香港電影都會
即係見得翻80、90年代香港嘅街道。嗰陣覺得好正係，尤其是咧，當佢拍攝嘅時候，個地下濕咗咧，變咗你有埋個倒影，所以霓虹燈佢有唔同嘅顏色啦，然後加埋個倒影，永遠都係做到一個好好嘅構圖。有時咧，我哋都會即係做嗰隻霓虹燈，放喺可能我哋拍攝嗰個屋企嘅外邊窗外。等佢有翻個光源射入嚟，就會代表到好香港嘅貼地嘅感覺咯。可能即係每一次去撲嘢啦，我哋叫都係首選嚟咗廟街先，因為佢即係主要男裝嘅嘢多啦，然後可能我哋有每部電影都會買好多副眼鏡俾好多演員用，咁我哋都會嚟呢度掃咯。香港電影其實好多時都會成日來喺呢度取景咯。而我其實喺呢度生活都係因為我工作需要啦。咁諗翻起可能都唔知有幾多晚係喺呢度買完啲嘢掉上貨 van， 買完啲嘢掉上貨 van， 即係好多啲回憶咯。我哋通常咧咁多年嚟咧喺呢度附近買完好多嘢啦，服裝啊、道具，咁通常都可能買10個鐘嘢，好肚餓啦。咁我哋通常都會嚟依間餐室嗰度食個飯、飲杯嘢。間餐室係已經有超過70年歷史啦。我認識呢間餐廳其實主要係因為以前喺呢度做過好多拍攝啦，好多電影拍攝或者係廣告啦。咁尤其是外國嘅 crew 咧嚟到香港都好中意嚟呢度拍。咁呢度特別嘅原因咧係佢呢度個室內設計咧好得意嘅，佢用咗好多唔同款嘅瓷磚啦、紙皮石啦，咁就會好多唔同款去拼埋，然後你會覺得呢度好似好刻意去設計到好靚咁嘅。咁但係曾經有一次咧，我就同老闆傾偈，咁就話原來當年咧喺50年代嘅時候，佢爸爸咧就揾咗個朋友做幫佢室內設計啦。咁佢個朋友就好即係好幫佢慳錢，好心思咁周圍去揾呢啲用剩嘅貨。咁就諗，咦？呢隻貨啱啱剩翻少少，佢可以夠砌到呢條樓梯喎。咁佢就用咗呢隻款喺呢度。呢一個好似係一個唔小心嘅意外，但係出咗嚟個效果到今日，我哋都會去欣賞咯。係。你仲有冇用呢個咪㗎？有。即係同廚房講嘢啊？有講嘢。哦 ，Vincent 哥哥 ，Vincent 哥哥，上面忙唔忙啊？想去幫手啊？唔該，要一個蓮子紅豆冰同埋焗排骨飯啦，唔該。呢度嘅蓮子紅豆冰咧，出名在咩咧？就係因為啲蓮子係佢自己挑嘅，同埋嗰啲紅豆係即係佢哋自己煲嘅咧，全部。平時我哋點解咁中意留意呢啲舊嘅地方？係好想睇翻當年啲人會點樣設計，或者當嗰個地方擺咗幾十年之後，係會有啲咩痕跡呢？咁其實我自己成日都會去 study 一啲痕跡啦，例如呢啲鐵窗佢哋生鏽，點解會喺呢個位生鏽多呢？點解會喺呢啲邊呢？即係呢啲我平時 keep 住每一日都去留意嘅時候呢，到我要做一個有年代嘅鐵窗嘅時候，我就會知道佢係點咯。電影人有句行內術語，做電影1年人等於做3年人，每一秒都係將體力同精神推向極致。但係無論幾忙都好，張蚊都一定會抽時間陪囡囡嚟到戶外去享受天倫之樂。
其實我哋做電影呢個工作呢係好 intense 嘅。我之前有半年不斷拍緊戲啦，就算我同佢住同一間房，我可以3日都見唔到佢。每次翻去佢都係瞓緊覺。所以我一休息嘅時候，我就會帶佢去周圍玩啦。咁呢度係其中一個我哋最中意嘅地方。除咗有好多狗仔之外，又有啲朋友，咁我又可以坐喺度食下嘢，咁有個咁靚嘅 view 啦，咁所以其實佢都好習慣嚟呢度。Where is it？ 我諗佢嘅出現啦，係令我長大咯。因為可能我個腦成日都去咗創作，咁但係有咗佢之後，我就會好似突然間個人長大咗，會去思考。佢係一個即係令我生命圓滿嘅一個人咯。Kiss 即係其實一直以嚟我都好多嘢想做啦，即係喺創作嗰方面，我都係好希望繼續創作，而仲係想繼續做電影啦，想拍我自己嘅電影啦。其實做美術指導最大嘅滿足感係我喺現場拍攝嘅時候。可能我睇 mon 嘅時候覺得好滿意個鏡頭，我會有一種好興奮嘅感覺啦。而如果嗰種興奮感覺係令到戲院入邊觀眾都有嘅呢，咁我就覺得嗰個係最大滿足感。係咯，好似最好呢個咯。OK，唔該。